咁樣唱下就原來發現自己都可以寫歌，咁係啦，即係好感恩就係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夢想，佢有自己想做嘅嘢，但係原來有一啲嘢係你堅持，就好似我哋堅持家族一樣，我哋堅持咧就原來可以見到一個成果啦，咁好感恩啦，好開心啦，咁中唔中意啊呢首歌？好，咁我哋咧就因為都係聽呢啲歌長大啦，咁所以咧我哋咧都係要聽翻首聽呢啲歌長大嘅歌，睇下個耳機得唔得先而家？
啦，多謝，好陶醉就好啦。咁呢首歌我諗有冇人可唔可以突然間聽完呢首歌會覺得有啲咩領略到啊？因為可能好多嘅經典嘅對白喺裏邊，點樣講對白？歌詞好唏噓啊！我就係覺得成敗得失心空裡，呢個係我最去被鼓勵或者係一種安慰，因為每個人成日都去比較好多嘢啊。其實成敗係咪真係人哋睇你得唔得？你成敗係咪咁樣呢？其實我好感恩我其實都唱歌10幾年啦，叫做即係出道咗10年啦咁樣。咁但好感恩就係係咯，有一個平台讓我令到更多人認識我啦。咁我覺得已經喺呢個 moment， 即係或者呢3年裏面大家嘅支持咧，其實每一次大家送乜嘢啊、送花啊，其實我最 care 係你哋嘅出現，而令到我覺得好被支持同鼓勵咧，係我最感動同最開心。因為我覺得我已經係叫做幸福到滿瀉㗎啦，即係因為可能會有人會同其他人比較，可能佢啲 fans 好多啊，好多人支持我啲，但我覺得我已經做咗我中意嘅嘢，多謝你哋10年嘅跟隨，10年去 support 支持我，係啦咁所以我已經好滿足、好感恩，有意有成就當知足咯。咁仲要有埋 Kimchi Family 我嘅更加覺得。唔知大家有冇感受到，或者啱啱嘅歌裏邊我揀其實係有原因，除咗2首情歌之外，都啱嘅。告訴我你唔係真係離開我。